首先最左邊嘅就係雪豹，然之後我咧就係周瑜，然之後中間嘅咧就係卡博，之後第四個就係第四個，然之後同埋乜刀同乜雲漢係咩啊？OK， 係咁，我哋而家就玩一局啦，咁樣。今個啱啱有個法術嘅，我係警長咯，今次。OK， 好啊。而家有個漂浮喎，我而家得咗個漂浮啦，好似呢個人咁樣可以飛喺上面。咁目標最後係咩？冇，其實我哋齋玩嘅咋，我哋。警長人咧？警長唔見咗嘅。而家麥大英文麥大嗰個咩名啊？6-7啊？哦 ，David 咧就揾唔到我啦，因為我而家呢個位置好得意，有人用咗法術喎。暫時等待邊個人做咗衰嘢，我就可以估到佢大致範圍。我見到啦已經，嗰度變咗身有人。啊！地震嘅嘢。估係佢啊！蛋糕爹哋賣蛋糕。個人呢？頭先明明見到裏面有人，但係唔知佢有邊。佢開咗手。頭先呢度出咗事啦，唔會嘅。佢搏唔到自己搏，哇咁勁嘅！6M16就殺咗 David 啦，成功。有病。又係嗰邊。點解 People 啊？我而家有啲覺得係嗰個人，唔係呢個。哦，真係佢啊！跑！係就係佢，佢點解射唔死佢嘅？得啦。佢啲人用嗰技能啊！我記得大家一定要講多啲嘢啊！因為我又用咗個漂浮。哇！我想問6M16，我想問條片係邊個突然間跑咁快？有個老鼠嘅技能可以見到啦已經。我哋就贏咗啦。咁我哋就咁我哋而家快啲投票啊！我哋大家投票啦，投票我哋今次嘅地圖，我就係呢個。咁我同你一齊。監獄同埋瘋狂建造呢兩個地圖都差唔多啊！即係快啲投票，大家投票啊！仲差一個人未投。而家暫時應該可能係監獄啦，雪豹快啲投啊！差你一個啊！投咗呢個，係咪邊個咧？我又係警長啊！點解成日都係警長嘅？我
我好高呢㗎，我呢個你哋要小心啲啊！今次係監獄，監獄算一個比較多監道嗰啲，所以咧可以咧喺呢度裏邊咧好容易揾到嗰啲，如果偷哋喺度行嘅話就可以知道。係喎，呢個黃州呢段 cut 咗佢啊！但係咧，我同大家講啦，嗰個咧秘密通道咧咪有嗰個通風管道嘅，嗰度係可以行噶咯，只係咧只有真人先會喺裏邊行咯，咁樣 cut 咗佢啊！記得按之後乜嚟㗎？暫時睇一睇先，暫時就冇乜人搞事。係啊，同埋你哋如果唔搞事嘅話，我哋就容易啲，可能會。出咗事啦！呢個位啊，入翻去裏邊。哦。我唔係殺嗰個人啊！我想殺呢個人，頭先俾另一個人擋咗。頭先 David 咧，因為咧太耐冇做衰嘢啦，俾人發現咗。而家我都見到一個人係睇呢個輪廓應該6M16。哦，6M16要死啦！大家記得要做多啲衰嘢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會俾我哋有個紅色框住嘅。而家仲差呢個好勁嘅雪豹，佢都玩咗一陣嘅啦，佢都勁嘅。估到啊呢個贏啦！贏啦！如果咧你嘅隊友咧，因為咧都係紅色框死嘅話，其實好唔抵嘅啦咁樣。呢段 cut 咗佢啊！呢段 cut 咗佢，我有啲嘈。O.K. 我拍緊片啊，你要講啲嘢。我哋快啲投票啦！我嚟啦。Hotel，我去 hotel 喎。咁樣潮水啊 ！Oh yeah！飯店呢個地圖咧，我覺得係對一啲對罪犯嚟講係好好玩噶啦。因為佢嗰度係太多嘅房間啦，好難俾人發現。警長。咁我今次做咗罪犯啦。我做咗警長。咁接爆做咗警長。邊個係警長啊？邊個係警長同埋 David 都做咗警長。所以你係咩啊？我係做罪犯咯。真㗎？點解我唔信嘅？你其實你唔好唔信呢樣嘢，因為咧有冇種可能咧？呢度係有個公佈版。點解有兩個你嘅？你有兩個你啊！我跟住。肯定會有多過嘅我㗎，因為咧咁樣嘅話就有啲假嘅 NPC 啦。你揾一個真嘅我。而家我見到卡博有少少可疑啊，可能好容易贏。哈哈，確實，因為頭先卡博啱啱跑咗。周瑜，啦，周瑜。邊個有感嘆我啊？好驚啊！周瑜的。如果全部都一樣嘅，我病係嘛？我求你殺一個啦！邊個咧？邊個係真嘅周瑜？我咧真嘅周瑜，我會知喺邊咯。好命啊！邊個係周瑜啊？咁小默默有咁啦，咁你講下小默默佢喺邊啊？邊個係小默默？
6M16人咧？邊個係你嚟㗎 ？Call 邊度啊？你係？啱我撳下，我睇都係唔喺度，有部牆喺度。我亂射。咦？呢個啊？佢走佬嘅喺我想走嘅我覺得。好咯。點過啦？係咯，好玩嚟咁樣。應該係周瑜啊！我覺得應該似周瑜咯。我亂射。王者係咪死咗啊？即係呢個咪王者嚟㗎啦，因為死咗。邊個係真嘅周瑜啊？係咪你嚟㗎，周瑜？呢個係咪你嚟㗎？可唔可以前面先講？有我可唔可以前面周瑜？兩個。而家？我唔信咯。玩又唔夠膽射嚟㗎。呢個行開啦，王子有呢嚿嘢。係咪嚟㗎呢個？有病啊！終於贏咗啦！我做咗好多，我做過任務贏咗，終於。係咪嚟㗎呢個？我都唔知邊個係。我知啊，我好驚險啊！又敲暈咗佢2次啊，差啲輸啊！點解咪你咗邊個人咧？做乜嘛？你做乜我唔玩？哇！頭先我好驚險啊！頭先咧俾2次 David 咧捉住咗啦，然之後竟然都冇事，因為我頭先2次都啱啱好冇事，啱啱好逃走咗。咁而家因為冇人學因為而家咧6M16就唔得閒啦，所以佢就走咗先。咁我哋而家剩低4個人繼續玩。Oh yeah！ Oh yeah！ 我又做警長，我做警長嘅機會好高啊！我唔係做警長，我 criminal 啊！咁 David 就做淺色衫。朋友。咁我咪話多咗嘉賓咪得咯。咁而家就因為而家就我想維持5個人嘅人數裏邊，所以我哋就邀請咗一個人過嚟一齊玩啦。我講嘢能力好勁噶。誒，同時2個地方出現。成唔係。哇！周瑜咁勁。呢個肯定係。佢開咗嗰個鎖定啊，所以我見佢行到好奇怪。呢個啩？唔會。啱啱做完冇有咁快任務嘅。幾難喎而家。阿哥認真下先。而家咧，可能因為我嘅擊殺啦，同埋可能我殺得太多人啦之前，所以佢哋而家嘅都好勁。誒，有線索。附近肯定就冇有人嘅，一定唔係呢2個。哦，呢個人要暴露啊！咁難瞄嘅咩？其實我想講你可以擊暈我。其實我想講你可以擊暈我㗎。人呢？
再跑呢度，我玩你啊！玩唔到，快跑啊！嚇唔死噶啦！嚇唔死啊！我玩過好多年，我玩過好耐噶啦。玩過 rifle，服咗你。喂，哎，他就是，哦，yes，終於成功啦！哇，呢個人花咗好多時間。唔係推移係嘛？係雪炮嘛？係咪啊？邊個啊？佢啊！我而家喺度做，唉。唔係啊，打我冇用㗎，要做任務。我想問呢個人當慢㗎，跑唔切啊！死人中，你得你一個喺度，殺人時間啊！而家係。好爽啊！我發現我次次玩都贏噶，我係咪遊戲大王嚟嘅？唔係，成功勝利。Office 想去，上一次 Office 好好玩啊 ！Office。好啊，咁我跟 David 已經。David，投票啊！唔該你。David 啊！已經 cut 咗佢啊！就係咧，我哋玩埋金局，我哋玩多兩局就唔好玩啦，即係計埋金局，我哋玩完呢局之後再玩多局就玩完啦。咦，見到啦！你特殊回合，唔知係咩特殊回合咧？喂，好好玩啊！呢個好得意噶，每個人都想同你投票。咩啊？一樣啊！玩呀！勁仔今次嘅難度好高下喎，因為一樣嘅樣嘅話就唔可以減少，就縮細唔到範圍啦。仲係呢個樣，大家都變咗雪炮嘅樣。好奇怪啊！我哋講一個小知識啦，就係咧，你可以睇人哋嗰個工具啊，呢度有一個工具啊，咁樣。我見到。如果咧，因為咧玩得高咧嗰啲人咧，可能咧佢工具會買靚嘢噶嘛。咁你殺完之後，你可以睇一睇咧，你記住佢個工具。如果你見到咧，你覺得懷疑嘅對象咧唔係嗰個工具嘅話咧，就會機會就會更高咯，咁樣。因為咧，就算咧你係用咩樣咧，佢都係會用翻你揀嘅工具。好，見到啦已經。鎖定，鎖定 ，yes， 按咗嗰個瞄準協助。嗰個係卡博嚟嘅喎，卡博要多啲練習。哦，我佢哋老闆字好得意。我到咗一樣啦。係好，我而家喺邊啊？誒，唔係，我唔會啊。玩呀！
我做咗2個啊。點解我做果然我玩唔到係嘅？我玩唔到嘅。嗰個有感嘆號，好似有個箭嘴嗰個啊，係啊，有感嘆號嗰啲嘢就係噶。唔係感嘆號。我哋啊，邊個啊？太遠啦，去唔到。而家我啲驚啊，因為係咪得我一個嘅咋係嘛？睇睇排行榜，真係得我一個。做因為咗可能頭先我都見到周宇唔夠。我而家做緊，我而家做緊。我中意會 yes，我睇佢，我記咗個距離咧係差唔多，因為4秒就係佢4秒3秒嘅時間係行到咁長噶咯。我平時都會用預判嘅咯，雖然有陣時可能會失敗。喂，呢個人我知道任務喺邊，但我冇講出嚟，因為我知周宇。我都冇入過。喂呀，我俾提示啊！但我都唔係，但我都唔係。我唔會提。哦，好嘢！哎呀，今次冇贏到。啊！呢個我嚟㗎，呢個我嚟㗎，呢個我啊！你可以打，你可以打。呢個我嚟㗎，周宇，最後一次 office 好玩啊！係啦，咁就入醫院，跟住都揾頭醫院。 office 咧，最後一次。係啊，算不嚟得個 office 啦。呢個遊戲咧裏邊有啲唔同嘅金幣，唔同嘅錢，同埋啲特別嘅後。我呢度咧好想買呢嗰個嘅槍，我想買啲 AK47或者其他槍嗰啲，即係好貴嘅。我最想要係呢個狙擊槍，真係好貴。你要追啊？或者呢個 AK47都 OK， 又係我又係 criminal 嘅，我又係警長啦，又成為警長，咁爽。又係呢個地圖。同一個地圖。再教佢一啲嘢，咁樣射佢都可以嚇下佢咁樣。我喺你頭度。咁快？我正。咁多起案件㗎？我已經見到2個人。哎呀，成功。你點知㗎，文豪？嗰個時間你6秒，你再加少少跑，梗係跑到㗎啦。我有啲經驗㗎。係啊。Experience。係啊。因為我玩咗有啲耐咧，其實我係勁嘅。你睇排行榜啊，排行榜可以有㗎。都喺度㗎。係啊，得返你紅雪炮啦。咩望緊你啊？好奇怪。Oh my god！咁快，成功。我頂爆。講句雪炮啫。Oh my！即係冇啦。好上先。慘就有啲難睇喎。2鐘啊！
個位置太遠，揾唔到啊，唔夠時間。佢喺坑渠度，唔係坑渠發生嘅，唔記得佢咩。我覺得係呢度啊。黃椒你識咗嗎？有我識嘅點解？兩個人唔使咁開心。賭唔起喎，今次。哦，呢個人係㗎。啊！多謝你，唉，射唔到啊！你射唔到，我走咗啦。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啦，咁樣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